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測呢盒 Pokemon 卡，你哋估係咩啦？冇錯啦，就係呢個叫咩啊？噴火龍嘅 Mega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開箱啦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約咗一個特別嘅嘉賓啊，就係我舅父啦，同我朋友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嚟開箱啦。好。Wait！ 好啦，我哋開箱夠啦，呢盒 Pokemon 卡你估係咩啊？好啦，嚟咯喎！神聖嘅開箱嘅嗰一刻。哇，係好香嘅卡包味啊！好啦。我哋每人抽15包嚇，我抽第一包你啦。哦啊！好啦，數下佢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爭一包。好啦，咁我開先，我開第一包先。我哋呀，開到好嘢，就靠我呢隻神手。哇，係 EX 卡啊，好 EX 卡，我擺呢度。OK， 到我舅父啦。而家到我啦 ！Give me the good, I need the power. 咦 power? Power! Power! 哇！出咗嚟啦！嚟啦！咦，感覺有好嘢喎！嚟啦！啊，水軍啊，唔錯唔錯。我感覺到呢包開得靚喎。MUR， 歸我手啦！ Oh no！ 咦？各劈！啊，係人物卡，好啦，去抽最底嗰包。似係 SR 喎，玩完啦。我咪下先，希望係 EX 啊，希望唔好咁快 SR 啊。哦，好咗 R。哇！哇！呢張係我個套喎，唔錯啊，2-0。到你啦，舅父。
運氣開唔到。摸一摸先，摸到有運氣出嚟先。有啦有啦，feel 到啦。一陣間啲筆飛晒出嚟。哎呀！哦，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。好，到我舅父，到我舅父。會唔會有 SAR 佬咧？哇，係一張 SR 佬啊！舅父攞咗2分，SAR 佬3分。到我啦，希望可以爆杯。舅父，到我呢位時刻 SAR，都係一樣，摸一摸佢先。SAR，嚟啦 ！SAR，SAR，哦，你咁好運嘅。我咁 lucky 嘅咩意思啊？白卡全呢包調轉就開呢包。來吧，我的兄弟呀！13嚟，感覺到。EX 死啦！好帥啊！係爆杯啊 ！Yes sir！ 哇！呢張 SAR 佬，哇 ！Yes， 5-2，5-2，呢張要5-2，Yes sir，Yes sir，Yes sir，Yes。看似我有希望贏啊！估唔到呢包調轉真係有好嘢。會唔會你抽中 MUR 反勝 ？MUR 係10分。MUR 金卡，哎呀！到我啊！呢包好厚喎，唔知係咪 MUR 咧？You like a shiny? Oh no！ 好，到你開。好啊，又到我呢位兄弟啦。你 MUR 得唔得咧？連開2包。你真係玩緊 PTCG Poker。嚟啦！有閃喎！有閃喎，有閃喎，但係好似睇落去唔似 EX 喎。哇 ！EX 啊 ！EX 啊 ！EX 啊！哇！你都有高光時啊！好，咁我今次都連開2包，跟住咧我哋就放一放 break 先。得唔得咧？MUR 落我手吧！嚟啦！2000幾蚊啊 ！MUR 啊，2000幾蚊啊！有 MUR 就可以攞到2000幾蚊啊！賣出嚟肯定
續兩包，連續兩包。係咯，Give me the power。誒，有閃，有閃有閃。同我嚟多張 SA。Hello。好啦，我哋放一放 break 先啦。好啦，拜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戰績就係咁多。好啦，我哋咁多啦，下集再見。1、2、3、4、5，拜拜。5張咋，拜拜。